好啦，今日咧我要整嘅咧又係呢個芝士蛋糕啊！咁啊，雖然之前都拍過一個芝士蛋糕嘅短片啦，咁啊今次個食譜就係用第二個啦。今次呢個牛奶味就濃少少嘅，咁啊大家睇下啱唔啱心水啦。好，咁啊打咗啲蛋白先。呢度有個爐咧，我就喺度溶緊啲芝士啊、奶啊、糖啊嗰啲嘢。打到5、6成嗰時，開始慢慢加入砂糖啦。跟住轉做呢個中速。打到佢啱啱好冇乜泡。OK， 嗱打到佢啱啱好冇乜泡啊，又唔會個兜咧，又唔會話太過流動嘅狀態㗎，即係總之啱啱好一停一去到一個唔流動嘅狀態，咁就 OK 㗎。嗱咁啊呢個為之叫濕性嘅狀態咧。兜蛋白攞開先。然之後咧呢度嗰個芝士糊嗰度攞中細火去加熱佢咧，總之就溶到佢冇乜粒粒為止。咁啊最好個溫度就去到差唔多60-70度左右咧。OK， 呢度有一兜蛋黃、雞蛋黃啊、粟粉啊，仲有牛奶啊，同埋低筋麵粉咁樣嘅，咁我哋攪勻佢先。刮一刮，執緊嗰啲粉。跟住然之後，我哋加入呢個加熱咗同埋融化咗嘅芝士糊。咁其實你咧摸上手咧，即係揾少少咁樣滴一滴喺隻手指嗰度咧，個溫度幾暖下㗎。咁你個溫度有翻咁上下高咧，咁就唔使話驚整完，即係整嗰啲芝士蛋糕有嗰啲布甸塵。然之後慢慢加入呢個蛋黃度啦。
好，攪勻咗個蛋黃同埋芝士糊之後咧，跟住我哋就分3次加入埋呢個蛋白。嗱好，一攪勻就算啦。然之後準備一個蛋糕模啦。咁啊記得個邊嗰度就唔使掃油嘅個邊。咁如果打得啱啱好嘅呢個6寸模咧，就係應該就係針到80%左右嘅。然之後咧就做啲凍水。呢個係凍水啊！OK， 就可以入爐㗎啦。唔好意思啊，啱啱漏咗一個步驟啊，應該要燉一燉個蛋糕先至好入爐㗎。嗱，咁我入咗爐，而家擺個爐最下面嗰格啦。咁啊，校咗個時間15分鐘先。嗱，咁啊15分鐘之後咧，咁啊而家輕微上火咗之後咧，我哋就要轉一轉嗰個，係啦，轉一轉個 size 啦，咁啊轉一轉嗰個位，跟住拱翻入去，好啦，然之後即刻收火，降到尾。OK， 咁到最後呢個成品啊出爐啦，係咪好靚咧？嗱，冇 P 圖啊，嗱咁我喺邊頭咧好隨意咁搽咗層糖水啦，咁等佢望落去靚身啲啦。同埋出咗爐之後就記得唔使咁快甩帽住，等佢自凍咗之後佢會自然個帽即係嗰條邊嗰度甩到帽㗎啦。OK， 咁大家有機會就試下嗱，咁係咯，個質地咧其實好 soft 㗎嚇，我唔撳落去咧，我費事整個手指印落去。咁大家有機會就試下啦，拜拜。